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好高興又嚟到我頻道啦，好高興有啲新嘅朋友不斷咁加入嚟，去訂閱阿薯仔嘅頻道同埋都有啦，開始就係男仔女仔都有，咁咧薯仔講嘅嘢咧都有人認可，當然亦都有人唔認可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你唔中意聽咪唔好聽咯。但係如果你覺得薯仔講嘅嘢啱嘅聽，咁薯仔之前講過煲湯嘅問題，咁煲湯咧原來發覺咧好多人中意嘅咁好啦，今日薯仔要講嘅就係話咧，哪怕你係有高血壓，甚至有少少嘅痛風尿酸過高都唔怕飲煲湯嘅。但係要記住就係話，煲嘅時間唔好太長。煲嘅時間唔好太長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你能夠控制好個火候，所有嗰啲材料係肉類嘅嘢，一定要先所謂嘅叫飛一飛水，淥熟佢，一淥到佢差唔多熟，唔使熟到好耐嘅，一落去一滾咁啊，即刻可以撈起佢啦。撈起咗之後就放定喺度，咁你真係落去煲。咁你凡係煲湯咧，就係以用滾嘅時間嚟計，凍水唔計，開始滾嚟計時間。咁你通常如果你唔好超過1個鐘，係45分鐘至到55分鐘嘅話咧，咁喺呢個時間咧，佢啲肉食包括譬如雞腳魚海鮮，佢嗰啲所謂嘅蛋白質走出嚟嘅機會咧，係未有咁大嘅。咁啊都係有少少，但係唔怕。嗰陣時候咧，仲係你個飲落去之後咧，你嘅腎仲可以過濾得到嘅個腎小球。咁但係如果你煲啲2-3個鐘3-4個鐘咁啊，論盡啦，嗰啲湯就係好難㗎啦。佢啲出晒嚟啦，啲嘌呤嗰啲湯係好容易就係飲咗落去就會會有痛風。咁最關鍵嘅就係話咧，我哋一定要較啱嗰個時間，唔能夠話我貪煲得耐煲得咩煲到個營養走晒出嚟，唔係嘅。你可以再食翻嗰啲湯料噶嘛，係咪？咁嗱，好簡單講句，譬如話，如果你以滾起計，大火滾佢10零分鐘至到差唔多20分鐘，咁你再較翻慢火，咁嗰個慢火就係所謂嘅蝦眼水、菊花心咁樣嘅水，咁啊再滾佢一陣間，滾佢10分8分鐘10零分鐘，咁而家再嚟大火，咁呢個湯好正噶啦。咁你已經大概煲到50分鐘到，即係煲10個字，最好唔好超過11個字。咁你嘅時候咧，咁同埋咧就係話，凡係有高血壓嘅，你都唔需要再俾鹽嘅，就咁飲淡淡地飲，好正嘅。咁但係記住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喺煲湯嘅時候，當你要落所謂嘅藥材、清補涼、古靈精怪嘢咧，咁就唔好煲得太耐嚇。仲有就係之前有講薯仔講話咩落南北杏，南北杏咧都係唔好落太多，落少少啲，一汁仔輕輕一汁仔得噶啦嚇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，記住。凡係藥材咧，我哋希望大家咧都洗一洗佢，或者甚至乎咧俾清水浸一浸佢，因為好難講嘅，唔知道嘅藥材佢係嚟自亞洲噶嘛，咁佢哋啲藥材係點樣樣都唔知道佢哋係點樣就。如果一旦佢有硫磺焗過嘅，咁啊更加論盡添，係嘛？咁點樣都好啦，你洗一洗佢之後，再浸一浸凍水浸一浸佢，浸一浸佢，俾暖暖地水浸浸，浸咗之後就倒咗啲水佢，咁你先真係落去煲。咁樣咧就會較為安全一啲啦，即係起碼都叫做稍為安全一啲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你記住煲湯嘅時間咧，係你嗰個揀嘅材料好緊要。譬如話我用南瓜木瓜或者係蘿蔔或者其他去煲咧，咁你就唔使話煲得好耐嘅，唔使煲得好耐嘅。甚至乎咧，譬如話你南瓜都係嗱，我講個方法俾大家聽就係嗰啲咁嘅綠色嗰啲日本仔南瓜咧，細細個嗰啲咧，咁你大家就先用暖水擺落個煲度，咁啊擺落個煲度咧就浸住佢，就煲一陣間，俾佢滾咗啦。滾咗咧個皮咧就軟咗噶啦。咁嗰時候咧就會好好批噶啦，批晒啲綠色嘅皮、藍色皮嗰啲外邊啲皮佢。其實講真，南瓜係非常之好嘅嘢嚟嘅。今日阿薯仔亦都唔怕囉嗦，再講多次，南瓜非常之好嘅。南瓜成身都係寶嚟嘅。點解咧？佢係唔單止佢有好豐富嘅鎂就係嗰啲叫做化學物質啦嚇。咁而且佢嘅微量元素都好足嘅，同埋佢係會幫你降血糖嘅嚇。咁你真係落去煲湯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唔係叫你煲幾個鐘啊？唔好話我咁啊！以前啲古老嘅就係講煲3燉4咁樣，即係煲3個鐘，燉4個鐘。嗰陣時啲人係即係嗰啲即係我點解咁講咧？就係
baby boomer 嗰代人咧，即係嗰啲所謂嬰兒潮嗰代，佢哋係冇乜嘢呢啲好緊要嘅，即係好多嘅科學知識嘅。好啦，咁薯仔講俾大家聽嘅就係話咧，如果你係煲嗰啲湯咧，真係分分鐘，如果你係個爐緊夠火嘅話咧，夠猛嘅話咧，我諗你煲8、9個字係絕對已經係解決㗎啦嚇。啲湯係好，咁呢啲湯料啊，即係你哋俗稱嘅湯渣啊，食埋佢都好正嘅嚇。咁就唔使話我有痛風喎，我尿酸高喎，我唔飲得嗰啲湯。但係你煲啱時間咪得咯，唔怕嘅。OK， 你信阿薯仔講啦，我哋就係要選對食物，食對食物，做對運動，即係等於阿薯仔我大概係前一個時間，薯仔上咗個視頻咧，就喺健身館做運動嘅。咁啊，薯仔係拉嗰個龍門架上邊係拉80磅，薯仔拉15下、16下係非常之輕鬆容易，而且拉得個動作好標準、好正確。點解咧？其實薯仔你話要夾硬要拉到100磅拉到，但係薯仔唔會，因為拉到100磅咧就唔啱啦，就變咗做錯運動啦。所以做對同做錯係好緊要嘅。順便講到呢度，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，各位老友記，薯仔之前有教過，唔係教，係同大家分享過，係有個叫做超慢跑，原地超慢跑，即係你就咁你喺度望住個電視機咁你跑。呢個超慢跑俾你去行路，俾你去急行啊，行路仲要有效嘅。同埋咧，我建議分享俾各位老友記聽就係話，你哋要善待你嘅肚腩、肚墩個位置，多啲做佢嘅運動。做運動係做到佢嘅，你就咁坐喺張凳度，咁你搖下搖下，揼下，咁咧你個消化都會好啲噶啦。咁你消化得好，你自然就吸收得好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吸收得好啦，咁你咪就算將啲唔好嘅嘢咪排咗出嚟，好嘅嘢咪留喺身體裏邊，咁你咪個營養咪夠咯。提醒各位老友記就話，一定要夠營養，但係夠營養唔係代表要你大魚大肉，就係話咧蛋白質係需要有嘅，但係要食得啱，要選擇得啱，咁同埋你食嘅方法都係好緊要。咁所以嗱，唔係話講阿媽係女人咁樣噶，即係阿薯仔廚房個老闆就唔係㗎，佢唔認同阿薯仔講嘅嘢㗎。但係問題唔緊要，係嘛？因為薯仔同佢都一齊生活咗都有超過50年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因為佢係中意食藥，但係薯仔就唔建議人哋食藥嘅。咁薯仔自己都唔食藥嘅，因為凡藥有3分毒啊嘛。因為做藥嘅都係要有生挨嚟做嘅咁變咗就係話，如果你係可以能夠係透過廚房嘅食物，你揀啱個食物嘅話，令到你係身體慢慢好翻。薯仔都以前係一個 underdog 嚟噶嘛，係非常之弱噶。呢樣嗰樣唔係呢樣嗰樣，有膽石啦，又有脂肪肝啦，又有膽固醇啦咁。薯仔嘅家庭醫生話：薯仔你要食阿司匹林啊，薯仔你要食膽固醇藥啊，薯仔唔食。薯仔係打死都唔食，唔食咪點咧？唔食咪要喺飲食嗰度改變咯，同埋喺運動嗰度配合咯。講俾大家聽，薯仔個人認為，薯仔唔係醫生，薯仔個人認為係飲食係着緊你健康嘅7成至8成，運動適合嘅運動係配合到你嘅健康嘅係2成至3成。你搏命，一日到黑運動冇用嘅。最緊要食得啱，食得啱你就已經係解決咗好大嘅問題㗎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希望大家對自己好啲，希望你繼續留喺阿薯仔嘅頻道度聽阿薯仔講，都唔會太錯得去邊㗎啦。因為薯仔有個人版俾你睇㗎嘛。薯仔以前係一個非常之弱嘅 underdog， 話有冇搞錯啊？網友話改個咁嘅名薯仔喎，咪即係話自己好弱雞。薯仔的確以前好弱雞嘅，成200磅、200幾磅。有磅下啫，死唔死？咁啊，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 under 160磅，150幾磅嚇。雖然冇以前咁睇落個樣咁四正啊，核突突，而家岩慘，但係唔緊要㗎，最緊要係身體好啊嘛，裏邊好啊嘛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點讚啦嚇，可以嘅話分享出去俾朋友，分享俾人哋，好唔好啊？免費訂閱阿薯仔頻道，多謝大家 ，Have a nice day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拜拜。